耶！五一翻嚟加班啊！你都算係富二代中嘅奇葩啊！車又唔使你供，樓又唔使你買，生活毫無壓力。咦，水都裝好埋喎，咁鬼勤力今日做啦，老鐵！唔翻三水咩？成個五一都喺度啊？你想每日冇3工，就翻嚟學。嗰度出邊有冇啦？出面冇啦。冇啊！那麼久都沒有看到你有沒有看到我受傷了？60，走啦，最後一車啦。咁今日真係都要200幾啦喎，好閪充實喎呢個五一。翻嚟繼續第二車，呢一車應該係120桶左右，真係爽到爆啊今日。哇，落啲有啲震喎，佢車都冇位放瞓覺閪仔，千燈宴會，俾22桶你熱下身先啦，冇閪用噶啦，唔係腳痛啊腰痛，唔係腰痛啊手痛，冇忽好嘅真係，都唔知做乜赤今年，最後一站家天下，我睇佢咪好多空桶，哇，依間房都滿咗啦，冇啊，一桶都沒有啦。全部都空桶啊！屌，切晒都係啦，佢今晚都換水嘅啦，一換就100幾桶上去啦應該。喂，真男，嗰度啊！唉，阻住我做嘢嘅。咦，不近女色喎，做咩啊？歸依佛門啊？鳩閪屎啊真係，女人只會影響我搬水嘅速度。點啦？最後4桶啊，冇事啊，衫都冇濕，好攰啊，我行到好攰啊。聽日再過嚟，聽日晏再過嚟，你可以搞掂晒，呢個五日真係夠晒充實啦，係咁。